好，我哋睇睇呢一度吓。咁首先我哋第一個要了解係咩嘢咧？究竟呢一個實用文件佢嘅身份係乜嘢？嗱，我哋見到呢度身份係北區區議員李思思，所以當我哋好清楚佢身份嘅時候咧，我哋有兩個地方要做嘅。第一個咧，我哋要去手段咧，我哋要交代你嘅身份係乜嘢，請大家記低筆記先啦吓。我哋手段我哋要交代嘅。跟住咧，我哋會係咩咧？我哋響下款入邊咧，會重新翻我哋嘅身份係乜嘢。好啦，佢對象係咩咧？嗱，呢度咧，你哋一定要留意，係對於係社群，社群有咩重要咧？亦即係話你嘅說話係唔同於學生嘅，OK？你會較為尊重，同埋你如果特定嘅時候，你響結尾嘅時候咧，你需要係呼籲大眾支持嘅。嗱，雖然呢啲你覺得咧，誒，好少，好微小嘅一啲地方，但係呢啲咧就好似頭先有同學問丁老師點樣可以將我哋嘅語境意識咧係提高多啲分數，就你一定好清楚究竟你對住邊啲人講，你嘅身份係乜嘢，呢個係第一點，大家攞分嘅重心啦。好，第二個咧，我想大家咧一定要留意現時新嘅 DSE 嘅實用文咧，佢攞高分嘅地方點樣去分嘢5級5以上嘅咧，就一定係基於有意見嘅，亦即係話呢一個係咁多個我喺批舉過程當中，好多同學忽略就係你要回應咗人哋提出乜嘢意見先。明唔明白？呢度大家清唔清楚？如果你喺實用文入邊揾唔到人哋嘅意見，你加要回應嘅話，基本你呢篇文章咧寫得幾好，將所有資料執落去都好，你未必係合格嘅。嗱，一定要留意下，亦即係話從今日開始，大家一定要將自己嘅觀點好明確，就我哋要回應。好啦，當我哋回應嘅時候咧，有正面嘅觀點，有負面嘅觀點嘅，係咪？嗱，呢一度咧。好得意嘅，佢全面都係正面嘅觀點。佢認為咧，簡單易行同埋對症下藥咧，係呢兩項市民意見，所以你要證明呢兩項意見係啱嘅。OK，明唔明白？好啦，嚟到呢一度，我想大家一齊去搞清楚。所以第一樣嘢，我哋主題係乜嘢？我哋一齊揾啦。好，資料入邊主題係咩？社區參與環保計劃。唔該，大家寫翻落去啦。呢度唔可以錯嘅，錯咗咧一分都冇。OK，好，我哋嚟到睇完呢度之後咧，我哋明白好。咁跟住咧，所有活動一定配一個目標嘅。我哋睇睇呢度嘅目標喺邊度嚟先。其實佢嘅目標係咩咧？改善社區環境。咁我哋一定要喺第一段入邊會抄到啦。目標係呢個。仲有第二個目標係咩咧？我哋見到呢度。通常閱讀材料一入邊咧，佢會俾埋啦，所以我哋一定要好清楚知道呢兩樣嘢喺第一段咧係要抄翻出嚟嘅。OK，我公開考試入邊咧，當然啦，我哋嘅叫做內容咧，除咗呢兩個，我哋必然有。一般嚟講咧，佢會俾幾個任務嚟。一般嚟講咧，佢除咗總結之後咧，佢仲有呼籲，叫你呼籲嘅。咁我哋點樣令到咧，我哋嘅呼籲係或者呢兩個比分元素咧，完全可以攞到分咧？就我哋喺最後同埋第一段入邊，我哋都要做到啦。
一般嚟講咧，我哋確定咗主題啦，佢入目標啦，我哋就可以寫第一段同埋最後一段啦。但係大家要留意呢一個咧，我哋所講，我哋係專題文章。嗱，專題文章大家留意，專題文章佢有個標題嘅，我哋睇下標題有乜意見要求先。好，第一個啦，標題一定具備環保計劃嘅字眼。第二咧，一定概括成效。好啦，即係話呢一度咧，我哋係有兩個任務嘅，環保計劃成效。好啦，好嘅同學會係點樣咧？我哋嘗試上翻去試下諗，究竟我哋嘅標題可以有邊兩樣嘅標題？嗱，具備環保計劃。好啦，幾個字一定有嘅，北區環保。OK，具成效。嗱，呢個係咪回應咗我哋嘅標題啊？好，有同學話丁 Sir 啊，可唔可以咧？講專題文章四個字，其實係唔需要，千祈唔好畫蛇添足，因為咧你唔會見到咧，我哋喺報章入邊投稿咧，佢會同你講專題文章四個字嘅，係咪？好，我哋見到咧，嗱呢個第一段，咁我哋咧好嘅專題文章咧就唔需有專題文章幾個字。好啦，佢話要概括活動成效喎。咁呢個我哋點寫咧？嗱，見唔見到我哋今次嘅寫作任務咧，係講邊兩個減廢同咩嘢啊？我哋講成效有效減廢，係咪？呢個係咪佢成效先？仲有咩成效啊？同學講俾我知。小污染，OK，好。嗱，個廢字我要睇一睇先。嗱，呢度係幾個啊嘛？有效減廢小污染。嗱，呢度咧係咪有兩個？一個係北區環保計劃，呢幾個字有啦，成效亦都概括咗。好啦，呢度經常教大家一個叫，就係我哋可以將邊題咧變成咁樣嘅，上下兩行去寫嘅。OK，呢個第一種寫法。好，第二種寫法，如果電光火石之間咧，你如果唔識得諗一個話咁工整又咁概括性嘅標題，好似個 slogan 咁，你會變成咩？幾個字啫？加談談。嗱，呢個叫做萬能嘅吓，談談北區環保計劃，因為佢要有成效啊嘛，的成效。一個係簡易式嘅，嗱，你咁寫咧唔會扣你分嘅，一定唔會扣你分。但係會唔會令到你喺你嘅文字表達方面咧係得到更高嘅分咧？呢度咧就要睇當時嘅評卷老師嗱。所以當大家完全唔知咩叫標題嘅時候咧，你就寫談談乜乜乜乜的成效就得啦。呢個係最簡單寫作方法嚟嘅。咁當然你話，誒，丁 Sir，其實我咧係想令到考卷嘅老師咧好清晰知道咧，我其實係具有好好嘅語言表達能力嘅。咁你就可以變成自己前面係講緊方案，後邊係講緊成效呢兩種嘅標題寫作方法啦。OK，嗱呢度大家要留意啦。好，記唔記得經常講咧？第一段咧，當我哋已經好清楚知道
我哋嘅主題、目標同總結咧，呢幾樣嘢咧，我哋就可以即刻咁樣寫到第一段啦。好啦，我哋睇睇第一段咧，我哋需要有乜嘢元素先？第一個元素咧就係我哋需要引入啦，簡單引入啦，計劃嘅背景係乜嘢啊？你嘅身份係乜嘢？主題係乜嘢？同埋加少少呼籲嘅。咁我哋會嚟到睇呢一度咧，係我哋頭先揾出嚟嘅資料啦。咁我哋點寫咧？係咪？咁我哋一定乜嘢叫引入啦？啊，不拘環保嗱，呢個主題咧一定要好清晰噶。環保議題一直是大眾所關注。嗱，呢個咧簡單嘅一個引入有兩種好處嘅。點解咧？因為我哋用咗大眾呢兩個字咧，我哋講俾考官知，我哋好清楚我哋寫俾邊個主角係咪對象啊？如果學生係咪學校嘅回保還收成效一直係同學所關注，一直係師生關注，所以你大眾呢兩個字咧，其實係令到咧一下子你評卷老師就好清楚知道，咦呢個同學咧對於寫作有冇好清楚喎？係咪？好，過去一年好快咁，呢個環保計劃係咪名稱好快就寫咗出嚟啦？係咪？咁呢度，誒，我哋知道喎，係咪？能有效。點解我哋咁明確就將呢一個寫出嚟咧？因為頭先丁 Sir 同大家分析嘅時候，今次我哋嘅寫作任務係咩嘢咧？係兩個都係正向觀點去論證緊你嘅成效啊嘛。好，嚟到呢度，我哋好清晰咁講啦。誒，我哋將呢一個資訊好清晰咁啊，能有效改善社環保，成功減廢，減少污染。嗱，呢度係咪將我哋嘅內容最基本嘅資訊咧，用一兩個好簡單嘅句子咧，就寫咗出嚟？好啦，嚟到呢度你見唔見到咧？我哋已經完成咗引入啦。引入咧就係黃色嘅地方，計劃背景咧就係呢一個社區環保計劃。咁呢個咧，我哋好清楚知道咧，呢度完成咗啦。計劃嘅主題咧，我哋用咗藍色嘅地方去標示。嗱，好多同學覺得咧，咦，DSE 實用文咧小字好難寫得到喎。咁我哋就做咗一個好簡單嘅小字，但係我哋都可以做得到嘅寫作模式啦。好，嚟到呢度，大家見唔見到咧？有身份同呼籲未用喎，係咪？或者總結，咁我哋點咧？作為區議員，佢身份係區議員啊嘛，係咪？嗱，好多同學咧會咁寫嘅，本人為區議員，乜乜乜乜乜。嗱，其實咧未必一定要將你個全名咧寫出嚟嘅，唔一定嘅，OK？因為點解咧？因為你有下款啊嘛。如果你冇下款，你係演講前，你就需要第一段入邊講明你係邊個啦。呢度明唔明白？OK？好啦，咁嚟到呢度咧，我哋有第三個任務就係我哋要介紹自己。咁點樣介紹自己咧？我哋睇呢度啦，本人係區議員。對於身體
好，你見唔見到丁 Sir 用嘅字咧？其實非常之精準嘅。好，回應翻頭先考情問，喂，丁老師，我哋嘅文具分點樣先高分咧？嗱，用嘅字唔多，但係你係好客觀，你好似同人哋講緊多謝佢一齊環保實踐環保，作為區議員好感激佢，係咪？嗱，有幾個關鍵詞咧，其實你大家一定可以試下用嘅，身體力行實踐環保。嗱，呢啲係咪？咦，就算我係一個聽眾，係咪？我係一個睇到呢篇文，我都覺得，咦，好感動喎，因為你值得欣賞我。嗱，呢啲我哋所講咧，呢啲叫做語境啦。OK，好啦，你呢度見唔見呢度咧？我哋仲有一個任務叫做呼籲嘅，係咪？咩叫呼籲咧？上學期講過啦，兩個字咧一定冇期盼，能與大家一起推廣北區環保計劃。完咗啦。其實第一段就咁多啫喎。OK，你諗下嗱，我哋睇睇呢度一共嘅字數咧，只有107字啫，啱啱好100字左右。所以我哋第一段咧，你用詞用句咧係精準嘅話咧，其實就好簡單，就攞足分啦。北區環保嘢一直係大眾所關注引入啦。過去一年，社區參與環保計劃，將計劃主題好快講出嚟啦。佢目標係咩咧？你直情講啦，能有效改善社區環保問題，成功減廢、減少污染。OK，好快將個成效啦，係咪？目標成效，跟住你嘅身份咩啊？作為區議員，咦？我哋要多謝人喎，我哋要鼓勵佢話，對於大家喺身體力行，嗱，呢個係用我哋所講好嘅字詞。配合語境意識嘅語氣嘅字詞咧，可以令到我哋考官咧將你嘅語境分咧係提升，或者文句分啊。身體人實踐環保工作，深感佩服。跟住加兩個字，期盼與大家一起推廣北區環保計劃。嗱，你咁一講咧，你成個文章嘅引入咧簡單直接，完全冇問題嘅。OK。咁呢度大家留意一下，我哋點樣寫？同時咧，我希望大家要做到一樣嘢，就係將每個你寫到嘅文句咧，用顏色筆 highlight 低。點解咧？因為你要對應翻究竟我哋有冇做到呢一樣嘢，我有冇做到呢一樣嘢？所以每一次咧，老師喺隔離咧標示咗你要完成嘅我哋講嘅任務 task 咧，你一定要自己要對翻身份。嗱，呢一度區議員我哋有啦。我哋俾翻白色佢啦吓，俾翻灰色佢。嗱，身份嗰度我哋已經要有啦。喂，大家冇意見啊，跟分係咪？OK，喂，好啊，好攤到咧，大家就會冇乜嘢啦。OK，好，我哋睇睇呢度先。嗱，我哋一定呢一刻呢一次，我哋一定睇下清楚啦。正文咧，我哋有咩？第一，我哋有標示語。OK。標示語點解有標示語咧？因為結構文句分入邊咧，你係要有分嘅。第二咧，一定有個中心句。嗱，中心句通常嘅作用係咩咧？特別呢兩屆我哋 DSE 考試入邊咧，佢有唔同嘅意見咧，你係用嚟直接回應佢嘅意見嘅。第三咧，就一定大家呢度咧，我改大家嘅練習嘅時候知道啦，你一定揾到相關嘅活動嘅，呢度我唔擔心嘅。好，嚟到呢度先關鍵啦。呢啲活動公開考試有限嘅資料，佢只係俾一啲
最基本嘅活動名稱你。具體喺入邊做啲乜嘢，點樣做咧，佢唔會講俾大家知。呢度咧就係所有高分學生佢需要去搶奪嘅地盤啦。咁通常咧，我哋講呢個叫學展。你去論證呢個計劃嘅時候，你會講咩人學到乜嘢知識？嗱，大家留意下呢個知識咧，係要配合你嘅主題嘅。舉個例子，今次嘅寫作係環保主題，OK？環保主題，所以你要學到嘅知識咧係關於環保嘅。如果你係科技嘅、科創嘅，你學到係科技嘅。呢度明唔明白？所以你哋好啦，學完之後你一定要論證佢成效啊嘛。通常我哋話，如果佢係環保，佢一定係提升咗佢環保嘅認知啦，係咪？如果佢係義工服務，佢一定係提升咗佢關愛精神噶啦。咁所以呢個綠色嘅地方咧，係我哋所要認真去思考，亦都係高分嘅分野。最後咧，我哋要寫翻咧就係究竟佢有乜嘢嘅成效，而呢個成效咧係同你嘅中心句係掛鈎嘅。好，嚟到呢度，大家睇睇啦。咁我哋好快咧嚟到呢度，究竟我哋點樣去到做到我哋所需要咧？嗱，舉個例子，嚟到呢度，大家打開啦。呢個活動咧，居民意見就認為呢個係簡單嘅清潔活動，簡單易行，我哋已經揾到出嚟啦，係咪？OK，好啦，內容有咩咧？成立清潔隊，嗱，呢啲直接抄嘅係咪？定期清理呢一啲嘅活動，嗱，呢啲咧大家一定留意，你抄落去。好啦，頭先丁老師講咗啦，呢啲活動我哋可以抄啦，但係點樣去論證到佢一定係有成效咧？嚟到呢度，所以我哋咧寫作第一個中心嘅，首先標示有啦，呢個活動對改善北區環境咧係作用重大，簡單易行，有必要開展。嗱，呢幾句句子咧一定要留意，係完全就回應咗呢個需求噶啦。OK。好，嚟到呢度，我哋知道咧，我哋最主要攞分嘅地方咧，亦都係我批改嘅時候，點解有啲同學去到30幾分咧？就佢缺乏咗呢一樣嘢。咁通常咧，我今次咧係用活動成效法講知識。嗱，大家一定要知道呢個思維模式咧係萬能嘅，得任何活動你都可以諗，咦，究竟通過呢個活動做咗呢啲嘢，邊啲人學到乜嘢知識？佢態度有乜轉變？嗱，如果你識得寫呢樣嘢咧，咁咧你嘅內容咧就有拓展啦。嗱，首先我哋好清楚知道啦，居民係人嚟嘅，係咪？咩人？我哋揾到啦，係居民。佢參加咩活動咧？呢個活動我哋加咗例如兩個字咧，就講俾我哋評卷老師知，我哋引用資料啦。呢一啲資料咧係抄出嚟嘅啫，OK？唔特別嘅，好特別在於咩嘢啦？我哋要睇下究竟我哋學到乜嘢環保知識。咁我哋係了解到唔同區域垃圾分佈嘅情況，以及對環境危害等環保知識。嗱，呢一個咧就值錢啦。你做咁多咧，你講俾你知，呢個唔係個個考生都諗得到嘅，就係我哋學到乜嘢嘅知識。嗱，當你學到呢啲知識嘅時候，你係咪覺得，咦，人係有內化啦，係咪？我哋要意識到，嗱，呢個就係叫做提升成效，呢兩個字咧好重要啊！意識到每個人嘅環保行為對社區嘅重要性。嗱，呢度係咪態度啊？係咪提升對環保保護嘅重視態度？嗱，其實就呢幾個關鍵詞啫。呢幾個關鍵詞咧係有助你同考官講清楚。嗱，我知道呢個項目究竟好處係咩？成效基於佢學到啲乜嘢重要嘅知識啦。OK？
好，呢度有冇問題？好，第二個關鍵位係乜嘢咧？就係因為我哋今次寫作任務係講緊我哋嘅成效，中間我哋要加個過渡段嘅，就呢個成效。嗱，呢個成效講緊咩咧？見唔見到呢度啊？增強之後，更自覺地維護社會環境，不僅在活動期嘅積極清理垃圾，日後亦都注意。好，亦即係話呢度咧，丁 Sir 俾4個關鍵字你以後諗起乜嘢嘅成效，你都可以用呢一個思維模式。即係話我哋活動總有一日完噶嘛，咁我哋點樣先令到人哋感覺到呢個活動咧唔係短期咧？我哋用一個持續發展嘅寫法去寫啦，即係日後啦。咩叫持續發展咧？就日後係咪長遠嗱？呢啲字咧你要出現啦，呢度係攞高分嘅地方啦。呢幾個字就係講俾你知，呢個成效咧唔係咁短期嘅，仲要係長期嘅。OK，明白嗎？